歡迎大家收睇《樓市思見》，我係今集嘅主持 Florence。我哋好高興繼續請嚟施生同我哋分析樓價走勢同埋市況。施生你好，你好。咁今日最新一期嘅 CCL 收報184.49，按週微跌咗0.09%，但係對比四月，其實整體仍然都係呈上升嘅趨勢。咁而最新一期嘅綠置居今日正式開始接受申請，施生你認為近期新盤買得咁火熱，喺資助房屋市場會唔會都可以加倍咁樣呈現呢？咁而雖然話疫情影響咗好多中下層市民嘅生活，但係係咪仍然都無損佢哋嘅置業夢呢？其實即使是居屋啊、綠置居啊呢啲有資助性質的房屋咧，買家都不是淨係用的考慮嘅，因為一筆咁大筆嘅錢擠咗入去，佢都是希望見到樓價上升，啊，唔係話買咗之後越整越縮啊，將來套現的時候不見咗一大橛，咁呢、這個會令到咧就即係居屋啊、綠置居啊，都係睇市場好唔好嘅。市場好嘅時候咧，哇超額認購；市場一唔好咧，中咗籤都唔去揀樓嚇。呢個咧就係反映咧就資助市場一樣係有投資因素喺處作祟嘅。咁而家咧成個市場都係醖釀突破嗰、那個停滯區啊嘛，咁而且係已經有蠢蠢欲動開始冒頭，所以我認為呢次嘅反應咧係會好過之前嘅。啊，之前試過有啲係冇乜人揀啊，揀好耐先揀得曬啊，咁呢次我認為會好好多咯。咁亦都成日話啊，行下街睇下周邊嘅鋪頭都可以略略咁樣反映到其實香港嘅經濟狀況係點啦。咁而近排其實商鋪市場都出現咗好多宗矚目嘅租務成交，就好似中環翠華嘅舊鋪，咁其實丟空咗年幾啦，咁最近都俾淡仔頂上咗。咁而另外喺皇后大道中嘅 Adidas 咁樣啦，都俾恒生銀行頂上咗。咁其實呢兩宗嘅成交，佢嘅新租嘅面積都比舊嘅少，咁但係同樣地個租金亦都平咗一大截。咁樣係咪反映咗其實租金已經見底，甚至乎回升咧？咁喺疫情之前結束之前，呢個係咪最後平租嘅一個良機咧？嗱，鋪咧係咁多種房屋入邊咧係受到衝擊最大嘅一個類別啊，一個咧就係、是之前社會運動嘅時候有一股風氣咧就針對內地來客。咁令到內地來客就少咗好多，咁跟住疫情啊，即係好多商業活動啊，尤其飲食場所曾經一度被擔憂係傳播病毒嘅溫床，咁啊唔可以太多人一齊食，咁變咗成個零售業啊、餐飲啊。都受到影響嘅嚇，酒吧啊嗰啲尤其受影響受到大啦。咁變咗咧就鋪咧就係唔係揀租咁簡單，好多係租唔住啊，吉鋪周圍都有。咁有啲係吉咗好耐啊，即係嗰啲經營者咧，只係喺處考慮緊邊間鋪吉咗佢，就唔係去租新鋪嚇，咁最近有一啲大啲嘅位置成交到咧，都反映有啲零售業嗰啲人咧都重新開始部署，咁但係都係以本土消費為主啦。到呢一刻都未曾旅遊，未曾開放啦。咁但係個疫情的總趨勢在處改善啊，疫苗面世之後，有些打得快的國家好似以色列打完之後，真係即係嗰個新增的確診數字大幅下降，甚至接近清零啊。英國、美國啊，都係改善咗好多嘅，即係當然最近有少少反彈，就係因為佢嗰啲限制社交距離
的要求放寬了，放寬了可能都會傳染多少少的，但是打針仲係進行緊啊嘛。同香港唔同嘅地方咧，外國因為疫情嚴重咧，都打針嘅人咧都好積極嘅嚇，即係有啲地方係唔夠疫苗，就唔係冇人打。咁我相信打嘅人越嚟越多咧，病毒傳播嘅能力就會受到壓抑嘅。咁嚟緊咧，純粹因疫情而停頓嘅經濟咧，會逐步逐步恢復嘅。至於內地來客咧，我自己睇咧，中美係較量緊噶嘛，即係美國就想睇到嗱，我制裁你，你被制裁之後就一沉不起啦。咁北京又想睇到嗱，你制裁我都冇用嘅。啊，咁香港一樣咁點嘅，咁北京可以做啲乜嘢咧？其中一樣就係我相信會鼓勵翻啲人落嚟消費咯。只要香港嘅產品嗰、那個可靠性高、服務水平高，咁香港都係鄰近大陸一個購物熱點嚟嘅，我相信吸引力依然存在嘅。這個都同點解最近有人買翻鋪有關係嘅。通常投資者嗰個觸覺咧，仲強過經營者嘅，因為投資者可以為未來作打算啊嘛。經營者要睇住呢一刻開咗鋪有冇生意做啊。投資者覺得遲啲會有生意做噶啦。他都願意落搭，所以最近是鋪位交投多了很多的。咁袁先生啊，大家都知道中原有400多間分行咁多啦，咁其實全部都係租嘅。咁而中原本身係大租客，而你亦都身兼租客同埋業主嘅身份喎。咁想問一下你點樣睇香港嘅鋪位前景呢？分開兩，我個人分開兩個身份嘅，作為服務業的經營者咧，我不是很傾向買鋪的，即係好多做餐飲嘅又有，做零售又有，都喜歡買鋪的，有些甚至買鋪賺錢多過佢做零售業賺錢嘅。咁我覺得呢個係本末倒置嘅。如果你生意真係做得好嘅話咧，你靠自己嘅 add value 啊，即係人可以喺經營上透過你嘅管理能力產生嘅效益咧，應該係大過買個鋪等佢升值嘅。買個鋪等佢升值好被動噶嘛，坐順風車咁解嘅啫，你唔可以自己爬噶嘛，咁所以。我就喜歡做多過喜歡買鋪等它升值的，所以中原的鋪呢到現在都是租 的, 租的，不過有些朋友啊，你如果一早買多些鋪啊，發過現在啦，暫時我都未曾改這個取態的，我就不算很熱衷買鋪，我熱衷提供幫嗰啲投資者買鋪嘅服務，我賺少少個賺個傭啫嘛，佢哋去賺價咯。當然賺價要冇風險啦，咁我做經營都有風險嘅。不過係你既然選擇咗做服務業，咁你咪做服務咯。如果你係選擇做投資嘅，咁你做鄧成波嗰種咯，就唔使。又搞 training， 又要定嗰啲佣金制度，仲要同你搞網上課啊！咁呢個取態唔同咯。咁而最後啦，喺疫情期間，其實有好多商鋪市場亦都有人結業啦，咁亦都有人睇準呢個時機去創業。咁先生，你可唔可以俾到一啲建議，各位想創業嘅人士喺呢個時候有啲咩特別要注意啊？其實咧，香港是仲有機會創業的，即係一個地方有冇機會創業，好睇嗰個經濟
增長多唔多，經濟增長快嘅，咁機會咪多咯。咁香港上個季度有7.9% 增長，當然呢個係因為之前嘅基數比較低啊。但係我相信，因為世界嘅經濟引擎喺中國啊嘛，咁中國經濟如果能夠蓬勃發展嘅話，尤其中國嘅外循環啊冇萎縮嘅話咧，香港係好多角色可以扮演嘅。咁所以你話你喺香港創業機會多咧，又話走去英國創業機會多咧，我相信係一定係香港創業機會多嘅。我都識得有啲外國嘅朋友都嚟香港創業添，所以就唔好妄自菲薄話冇得創業。當然啦，香港咧都係一個經濟已經發展咗個地區，好多行業已經有人做，而且都有行業嘅龍頭啊！你再踩只腳落去咧，就冇我哋出嚟嘅時候啊！即係仲係戰國時代啊，咁多機會啊！即係我出嚟做嘅時候，做得最大嗰間地產代理，都係多我4-5間鋪嘅啫，我得1間，佢咪6-7間嚇。咁你追上去就容易啊。咁而家譬如我而家成行400多間，哇！你要踩入嚟間辛苦。但係你睇下，如果你能夠對行業嘅角色有認識，知道行業嘅痛點喺邊度，邊啲地方可以有新嘅營運模式，譬如喺內地。鏈家貝殼嗰啲都係新嘅，哇！佢緊於創新嚇，也近埋嚟原本嘅行業老大，個個都要靠邊站啊！咁所以問題係你能唔能夠成功去創新啊、顛覆舊模式啊？先至有機會咯。關鍵你係知道個行業有邊啲地方係有所缺失嘅，咁你去填補佢，咁你咪會做得好過人咯。如果你淨係跟住啊人哋點做你又點做，咁你永遠喺人哋後邊咯。一定要係有創新，有補缺失，咁你就會有突破咯。咁睇嚟，無論用家定投資者都可以對嚟緊嘅後市充滿信心啦。咁今集好多謝施生同我哋分析樓價走勢，同埋睇多咗咁多鋪位嘅情況。我哋下集再見。